你有冇見過河入邊伸手出嚟啊？我哋村嗰條浸死人嘅河，每一年7月初7都會有隻手由水入邊伸出嚟，向岸上邊招手。我叫做蘇婉霜，係徽州一個水鄉古鎮嘅守河人。我哋蘇家世世代代都守住村口嗰一條青溪河，傳到我呢度已經係第17代啦。守河人唔係睇水位嘅，係睇河入邊啲嘢嘅。啲老人家話，浸死嘅人係唔可以超生嘅，要喺河入邊住夠1個甲子，等下一個替身過嚟睇。替身過嚟啦，水鬼先可以走。替身唔過嚟呢，水鬼就要喺河入邊住。每年7月7會上嚟招手，邊個應咗呢？邊個就係下一個。蘇家得一個規矩，7月7呢一日唔可以埋近河邊，唔可以向河入邊望，更加之唔可以應河入邊啲人講嘅說話。邊個應咗，邊個就要去睇。我阿嫲係上一代嘅守河人，佢守咗60年，從來都冇出過事。但喺舊年7月7，佢一個人去咗河邊。等我揾到佢嗰陣，佢坐喺條河堤上邊，對鞋除咗放埋一邊，兩隻腳浸咗喺水入邊，人已經冇咗。佢嘅嘴邊仲掛住個笑，好似同嗰啲咩人傾緊偈咁。法醫話係浸死嘅，但係佢塊面離水面起碼仲有半米遠，啲衫仲係乾嘅，淨係對腳浸喺水入邊啫。佢死嗰一日係7月初7，佢77歲。阿嫲死咗之後，我接咗佢個班。村入邊啲人話我係第17代守河人，但我知我唔係。阿嫲臨死前響個神台度留咗張紙，上面寫住4個字：你唔係你。我唔知咩意思，但由嗰陣開始，我成日都覺得身邊多咗啲嘢，唔係見到㗎，係感覺到。有時響間房度坐，會覺得有人企喺個窗外邊望住我，但我一擰轉頭，咩都冇。有時行夜路，會聽到身後有腳步聲，唔遠唔近咁跟住我行。我一停低，腳步聲都停低。最奇怪嘅係，我每日朝早起身照鏡，鏡入邊嗰個人呢，硬係比琴日白啲，個嘴唇又比琴日紅啲，好似喺度慢慢咁樣變成第二個人咁樣。件事出喺今年7月初1嗰一日，村入邊開始搭台唱大戲，好熱鬧。但我個心呢，就一直都唔安樂。我日日都去河邊睇一轉，水面好平靜，咩都冇。但喺7月初3嗰日挨晚，我見到啦，河中間個水面上浮住一嚿黑掹掹嘅嘢，好似啲頭髮咁，好長，響個水面上面攤開，就好似一朵黑色嘅花。我捽咗下對眼再睇，嗰嚿嘢呢，就沉咗翻落去，水面恢復平靜，咩都冇啦。7月初4，條河堤上邊多咗對鞋，係舊款嘅繡花鞋，紅色，鞋頭繡住並蒂蓮，個鞋底仲係乾淨嘅，好似有人除咗對鞋企喺水入邊，然之後就冇上過嚟啦。我將對鞋執咗翻嚟，擺喺條河堤上邊。第二日對鞋唔見咗，條河堤上邊又多咗另外一對，仲係繡花鞋，仲係紅色，只係個碼數大咗啲。7月初5 3對，7月初6 5對。到咗7月初6晚黑，條河堤上邊整整齊齊咁擺咗7對繡花鞋。個鞋頭向住河面，好似7個人除咗對鞋行咗入水入邊，再都冇出過嚟咁。嗰晚我成晚都冇瞓，坐喺個廳度守。半夜12點，我聽到門外有腳步聲，唔係一個人，係好多個人，踢踢踏踏咁，就好似有一群人
喺門口經過。我伏喺條門罅度向出邊望，門外咩都冇，但係我聞到一陣味，水腥味，濃到呢可以啃親人，就好似河底啲泥翻咗上嚟咁。腳步聲過咗去啦，我正想翻入房，忽然我聽到一把聲由好遠傳過嚟，又尖又細，好似喺度唱緊啲咩歌，歌詞我聽唔清，淨係聽得出個調好慢好柔，就好似細個阿嫲哼嘅搖籃曲咁。嗰把聲越嚟越近啦，亦都越嚟越清楚，我漸漸地聽得明啲詞啦。晚霜晚霜，水入邊凍凍，落嚟陪我做對新娘。把聲係我噶，但係我冇喺度唱歌啊！我揞住對耳仔踎響地下，把聲仲喺我腦入邊轉，一句接一句，好似人伏喺我耳邊唱歌咁。我突然間起身，拱開道門衝出去，跑到河邊。河面上都係月光，水好靜，靜到唔正常，好似塊鏡咁。條河堤上邊嗰7對繡花鞋唔見咗啦，取而代之嘅係7個人影，企喺水面上邊，塊面向住我。佢哋着住紅嫁衣，頭髮梳成新娘髻，塊面冚住紅蓋頭，睇唔到個樣。7個人企成一排，對腳尖點住個水面，紋風不動，就好似釘實咗喺個水面度一樣。我數咗一次，我又數咗一次，7個人加埋我阿嫲，啱啱係17個。我哋蘇家守河17代，代代都係女人，17個守河人，17個女人，17個新娘。嗰把聲又響啦，今次係由水入邊傳出嚟嘅，沉沉咁樣帶住回音。個水面裂開一條罅，響條罅度伸咗隻手出嚟，白到發光，指甲搽咗扣單，隻手腕戴咗一隻銀額。嗰一隻手向我招咗下，個水面上邊個7個人影同時向前行咗一步。我想走噶，但我對腳好似生咗筋咁樣喐唔到。嗰隻手由水入邊越伸越長，手瓜、膊頭、頸、頭，一個女人由水入邊慢慢升起身，啲頭髮濕滴滴咁樣黐喺塊面度，身上着住紅嫁衣，條裙擺上邊繡住石榴花。佢岳高個頭，撩開塊面啲頭髮，對我笑咗下。嗰塊面同我嘅一模一樣，只係白過我，白到好似張紙咁。個嘴唇就紅到好似飲咗血，對眼係黑色嘅，冇眼白，2個黑麻麻嘅窿。晚上，佢開聲啦，嗰把聲又幼又尖。你應該落嚟啦。我低頭望住自己對腳，我對鞋唔知幾時除咗，對腳冇咗鞋，啲腳趾已經踩咗入水入邊，啲水凍冰冰，好似有啲乜嘢嘢喺水底拉住我。我搏命向後掙扎，但係腳底下有隻手死死咁掹住我隻腳，將我向水入邊拖。佢水面上邊個女人又笑啦，佢塊面開始變，眉眼、鼻梁、嘴一啲一啲咁樣變，最後變成咗一塊我唔認得嘅面，圓面優眉，個嘴邊有粒墨，嗰個係我阿嫲後生嗰陣嘅樣。晚上，佢又開聲啦，把聲變咗，變成咗阿嫲把聲。你唔係你係我哋17個人，17張被，你身上着住17件嫁衣。我低頭望自己，
我身上着嘅仲係日頭嗰件藍布衫，但係嗰件布衫底下脹卜卜，好似着咗好多層衫咁。我揭開衫腳，件藍布衫底下係一件紅嫁衣，件紅嫁衣底下仲有一件，再底下仲有一件，一層疊一層，貼咗成17層。水入邊嗰隻手突然間一拉，我成個人向前一撲，對膝頭哥撞咗喺河堤度。我搏命搲住岸邊啲石頭，啲指甲陷咗入啲泥度。低頭見到個水面上邊影住我個倒影，倒影入邊嘅我着住紅嫁衣，個頭戴住鳳冠，塊面化咗濃妝，同個水面上邊個7個人一模一樣。水入邊個阿嫲向我游過嚟，伸出隻手，好似想攬我咁。佢對眼由個黑洞變成咗我對眼，嗰對瞳孔入邊映出我塊面。落嚟啦，佢話你本來就係河入邊嘅。